下雨俾仔仔掃臭，污糟嘢曱甴。乜溏心風暴有啲咁嘅劇情嘅咩？呢個真人真事嚟噶。上星期包爆嗰個喺 Now TV 做主持嘅仔仔喺 Instagram 話出入好唔方便，因為你有車；進出唔閂門，因為蚊唔咬你；廚房啲嘢食唔雪臭晒冇所謂，因為你唔怕；飯盒你唔掉嘢曱甴冇所謂，因為你唔理。啦啦啦！掌聲，我對呢個家無語了。你知道我一個男人就係我淨係執自己嗰份嘢，咁我仲要有終點，咁可能係嗰個即係生活習慣，大家有啲即係太耐冇一齊，有啲唔同嘅，其實冇嘢啦。我嘅心態就話，如果廿幾歲人，你其實係應該要自己照顧自己嘅，係好正常嘅事嚟噶嘛，係咪？你知佢咧乜都污糟噶啦，咁我又唔係咁中意污糟邋遢嘅。你咁話老豆咧？污糟邋遢啫，咁係正常噶嘛。人哋佢呢個年紀，通常有人照顧，就唔自己執噶嘛。不過兩父子邊有隔夜仇噶？的神轉個頭，連個 post 都 delete 埋啦。個唔係鬧老豆，我喺溫哥華同媽咪住啊嘛，我啱啱先翻嚟同阿爹哋一齊生活。哦，係啊，所以係唔習慣佢嘅生活模式咯，其實係。仲話始終老豆供書教學照顧咗咁多年，因啲小事話佢，覺得好唔啱喎。